今日除咗即系 Aaron 有禮物收之外咧，咁我都希望我哋現場嘅朋友都有禮物收，咁啊，但係都要考考佢哋嘅創意嘅喎。咁啊，因為一陣間咧，我哋六位嘅現場觀眾咧，限時三分鐘裏邊咧，要用我哋今次嘅大會主題嘅呢個卷紙藝術咧，去創作一張聖誕卡，送俾我哋始創中心嘅朋友啊。Aaron， 你會唔會覺得都幾大挑戰？幾大挑戰，我戥佢緊張啊，因為我啱啱整一個圈都整咗好耐，所以我好好奇佢哋三分鐘內就應該真係好大挑戰。嗱，佢哋咧頭先即係趁個空檔時間咧，已經預先做咗部分嘅啦。咁但係點樣將咁多嘅零件呢，其實就好似我哋頭先咁講咯，因為佢圓形之餘咧，又可以透過你嘅即係指壓咧，又可以變咗一個即係唔同嘅形狀喎。咁所以咧，三分鐘就要用佢哋面前已經預先做好嘅呢啲卷紙咧，去設計一張嘅聖誕卡。而你咧，佢仲要就係成為咗我哋嘅大會評判，要幫我哋揀出一個嘅得獎者。哦 ，OK， 多謝你俾咗呢個我真係勝任到啲嘅工作俾我。好咁啊 ，Aaron， 咁譬如咁啦，我哋嚟到咧台嘅呢邊啦，咁啊等我哋嘅六位嘅現場觀眾咧，咁我都可以上台去準備一下啦喎，有請咁多位。喂 ，Hello， 你哋好啊。Hello，Hello。但其實啊，我哋今次嘅主題咧就係聖誕歡樂卷全球啊嘛，所以咁我睇下佢哋呢一張嘅聖誕卡點樣可以突顯得到我哋嘅主題之餘咧，亦都係可以得到你嘅歡心啦。呢個好緊要話咁啊，因為就係要由多方面出發嘅，就係佢哋嘅創意啦、美感啦、吸引度啦，同埋即係最緊要係 Aaron 你嘅口味。係，同埋我覺得好考佢哋急才，因為佢哋。每一盤，佢哋只可以用佢自己嗰一盤噶嘛，佢哋每一盤個顏色係 set 死咗咧，咁所以咧就即係可能佢哋本身諗咗嗰樣嘢咧，未必可以喺呢一個顏色度呈現咧，佢哋就要嗱嗱聲轉啦。好咁啊，考你哋嘅創意同埋急才咯喎，準備好嘅話咧，咁我哋限時三分鐘數三聲，咁啊 Aaron 就幫我哋宣佈開始咯。好，預備，三二一，開始，加油啊！睇下先。咦，大家都是一嚟就想到的了喎。我覺得他哋好似係咯，佢哋一嚟就塗膠水，因為所以應該是一嚟就想到係嘛？睇下先啊！咦，你係咪塗接唔到啊？呢、這個佢接唔到啊？呢、這個係借隔離嗰支啊，或者係啦。啊好，嗱，好好喎、啊！呢、這個參賽者係。即係雖然喺一個競爭嘅環境當中，但係都幫咗隔離嗰個先。係啊，好 sweet 啊！呢個就係聖誕最 warm 嘅氣氛。我見到有啲朋友咧，佢係砌好咗先嘅，跟住先再塗啦。咁可想而知咧，佢就係一個比較 planning 嘅人嚟嘅，我覺得係。但有啲又係一路做一路做過，係啦，即係好似一路整一路再諗再修補啦。所以每個人。做嘢個方式真係唔同啲。但想問下 Aaron， 你咁啊，細個嘅時候有冇參加過啲即係類似嘅比賽？可能係講緊係一啲關創作事嗰啲咧？有啊，我記得小學嗰陣嘅，咁好似但係嗰個係常識科嚟嘅，咁就係咧要一個親子活動啦，就係、是、要自己去整一架船，跟住咧就要令到嗰架船係喐得最遠咁樣嘅。係啦，咁嗰陣我就係同我爸爸一齊整嘅，咁嗰陣咧贏咗亞軍喎，好犀利喎！係啊，嗰陣因為我係唔識噶嘛，咁我阿爸就係做工程師嗰類咧，咁佢就會即係知道嗰啲引擎啊，或者係點樣先浮得起啊，咁我哋嗰陣就用發泡膠整咯，發泡膠跟住再包靚啲咁樣咯，係嗰次就我最有心機整一次，亦都嗰次之後我冇再參加過啦，因為呢啲真係玩完就開心啲。但係 OK 喎，好有。成就感喎，因為即係比賽裏面可以攞到亞軍都唔容易啦嘛，即係同埋冇諗過嘛，嗰陣純粹嗰陣係要每個學生都要玩嘅，咁跟住就係咯，但係好好奇嗰陣就真係好有俾心機去做咯，係啊，所以咧，我諗我哋六位嘅現場觀眾咧，其實一個心情。可能同你當年小學參加比賽都係好緊張啦，好緊張又好興奮，係啊，亦都唔知道自己嘅成績會係點啦。時間都過得好快啊！哇，咁犀利嘅 ，Aaron 嗰邊嘅係咯，我呢邊已經完成咗啦，兩位壯男。
係啊，呢、這個我睇得出係雪花。仲有最後30秒，呢、這個就係、是。可以聖誕樹，唔同顏色嘅聖誕樹，可以 touch up 下，或者係可以確保自己嗰個作品好啦，係真係完成到噶。嗱，唔好咁快覺得自己完成咗，要即係我哋 check 卷噶嘛，要係啦，提早完成要 proofreading。好犀利啊！有啲高材生咧，以前係測驗完咗之後，真係我做曬啦。係啊，我睇下呢邊先。噔噔噔噔。好，最後10秒鐘啦、哦，都差得多咯喎。8 7 6 5 4 3 2 1，嗱，我想提一提其中一位參賽者，你個聖誕卡一陣間係要拎起嘅，我見到你好多都冇黐住喎。嚇？真係㗎？係啊，你一陣間小心啲啊！可能佢係有一個形式上嘅 presentation 要俾我哋知嘅。呢一啲嘅視覺藝術另一種嘅呈現。係啊，陣間就睇下先。好，咁啊，不如由我身邊呢位開始咧，講下你嘅作品又俾大家睇下。我唔夠膽拎啊！你點稱呼啊 ？Brian。Brian。誒，雪花。雪花，真係好浪漫，想送個送喺個雪花嘅場景當中，同 Aaron 一齊過聖誕啊！好開心，但香港唔落雪噶。好，第二位朋友咧 ，Steven， 係你好。聖誕屋，冬暖嘅聖誕屋。啊，咁係咪就係聖誕先可以住噶？即係26號就要搬出去。放完假咪走咯。放完假就要翻工啊。OK，station 咁樣喎。我呢個 concept 係好，下一個。哦，叫我 Ken。Ken 呢個屏。你打算點樣呢？這個是禮物，是禮物嚟。哦，這個禮物很重的，要托住先至會係啦，先 stable 我先收到噶嘛。如果唔係就一送俾我之前就跌曬就不好啦，係咪先？或者是真的要親手交俾你，你接住先。係啊，呢個就是物輕情義重啦，係。我女孩子喎，你係我哋嘅代表喎，這個是應該係傳統嘅啲嘅，係咪？聖誕樹，聖誕樹可唔可以俾大家看下你的作品啊？啊！簡單，但係最貼題嘅，亦都係。好。另外呢兩位朋友，哦，呢個咁得意嘅咩？竹同埋色嗰個，糖嗰只咧，色嗰個。哦，咩？係類似波板糖嗰只嘅。OK，OK， 係。硬糖啊，係咪？係。跟住咧，嗰個下面嗰個蠟，唔好意思，我個蠟燭咧，即係佢係要燒嗰個糖。唔係燒融佢先食到可能。哦，燒溶咗先食到 ，OK， 好，即系 BBQ，OK，、okay, 好，下一個，你好，你點稱呼？啊，係 Patrick。係，你好。聖誕帽嚟嘅呢個就係、是。啊，聖誕帽同聖誕樹有啲似，係啦，但係因為佢個白色呢個就係、是，冇錯。多謝6位嘅朋友，咁啊，每一位都好犀利啦，13分鐘。好短時間要想到整啲咩都唔易啊！不過我覺得最難嘅就係 Aaron 啦，點樣可以揀出到個優勝者呢？啊，好難做啊！啊，好啦，我決定好啦，好緊張，原來都唔容易嘅喎呢個位。好，最後嘅到我嚟啦，咁我咧就宣布咧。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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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係唯一嘅女子代表，係啦。咁點解咧？我就係發現咧，其實佢即係整聖誕樹啦，咁又一嚟好貼題啦。跟住咧，就係我啱啱發現咧，佢整完之後咧，佢啲頭髮黐曬嗰啲漿胡筆嗰啲膠，真係好忙喎！佢頭先係啊，即係佢由小由細個啦，咁佢唯一咁多個猛男中間，佢要咁大壓力去整呢個，我都相信需要好大勇氣，同埋又整到即係好手忙腳亂咁，就有好大嘅誠意分喺度，咁就俾佢鼓勵咁。咁我相信其他男士都好 gentleman 嘅，都會好滿意呢個賽果，係咪？好啦，咁啊，我哋咧請 Aaron 咧就為我哋頒獎嘅，咁啊先咧就係頒俾我哋嘅優勝者啊，咁啊，我哋嘅優勝者咁可以攞埋你嘅作品咧，拎起手一齊影張合照，好唔好？你介紹下你叫咩名字？Hello Kitty， 恭喜曬！我哋一齊嚟睇。另外幾位參賽者咧都
係喺個派對當中，我哋梗係要個個都開心，都有個歡樂嘅氣氛啦。所以 Aaron 咧都特別準備咗一啲嘅紀念品咧，就會送翻俾幾位朋友嘅。就請 Aaron 咧為我哋逐一咧就係頒贈呢個紀念品咧俾我哋嘅參加朋友，多謝你哋。好似老師派卷咁樣。但你是聖誕老人派禮物喎，而家繼續努力，繼續努力，或者是升職上繼續努力。Thank you， 係喎，派 bonus 喎，可能係啊，派 bonus， 希望你哋公司要加人工俾你哋。好，咁啊，我哋嘅祝福參加者都拎埋你哋嘅作品喺手，一齊影張相啊！系啦，中间嗰位朋友小心啲啊！你要揿实嘅，冇错。好。好，一齐望一望啊！好，一齐望一望咧，正中间位置。嗱，当然啦，我哋亦都准备咗一个咧好靓嘅画作咧，就系俾 Aaron 可以拎住嚟咧，就系影张相嘅。呢个咧就系。我哋今次嘅聖誕創意卷子藝術展咧，其中一幅展品聖誕掛飾啦，係咪好靚咧？我哋就用呢一個嘅目標，希望咧就係我哋係喺屋企訓練下自己啊，咁我下次咧做呢個作品嘅時候咧，都可以達到咧就係達人級嘅水準啊！好，一齊咧望一望前邊，咁啊繼續嚟影張相先。好，唔該曬我哋咁多位嘅現場朋友，多謝你哋。咁啊，可以咧就拎住你哋嘅禮物啦，同埋你哋嘅作品咧，稍而要步到台下，繼續欣賞我哋嘅節目啦。好，多謝你哋 ，thank you， 拜拜，唔該曬。呢邊，拜拜。咁當然咧 ，Aaron 咧就要繼續留步嘅。咁啊，拎住呢個咁靚嘅聖誕嘅掛飾嘅其中一幅展品咯，哇，真係好精彩喎！因為你見到其實係有，佢有 layers 㗎。係啊，佢其實。雖然即係都係綠色，但係因為佢用咗好多唔同綠色咧，好有立體嘅效果喎。咁啊，請工作人員幫我哋咧就係稍微咧就係清一清理台面之後咧，咁啊 Aaron 可以喺台上邊咧再俾我哋影多啲靚相嘅。好，唔該曬。嗱，除咗咧可以影靚相之外咧，咁我哋都提過啦，其實我哋仲有好多唔同嘅精彩活動嘅，例如咁啊喺12月25日咧，聖誕節正日咧，我哋會舉辦聖誕卷子藝術工作坊，大家都有機會咧可以製作獨一無二嘅聖誕卷子藝術裝飾，希望大家可以咧製作到好似 Aaron 手上面呢一個嘅裝飾啊，大家可以用嚟做個參考嘅。好，俾我哋咁多位嘅現場朋友咧影張相先啊！至於消費禮券方面，由而家去到2023年嘅1月2日，分享卡會員只要在指定的參與商户消費滿50再加1000積分，又或者咧顧客消費滿250咧，亦都可以參加到捲出聖誕驚喜嘅電腦遊戲，贏取豐富嘅禮品。另外由而家到明年嘅1月2日啊，我哋亦都舉辦咗咧聖誕瘋狂搶網上購物禮券嘅活動。顧客可以在 Pop Ticket 網上售票平台以6折的必搶價買到始創中心的購物禮券套裝。而在我們就是聖誕歡樂卷全球的活動期間，同時亦都舉行就是聖誕好物及美食巡禮，有很多熱賣的聖誕貨品和精選的節慶美食都是以激筍價發售的，大家參加完我們的派對之後就可以盡情去 shopping 購物和歡同你哋嘅親友咧，歡度一個温馨嘅佳節啦！唔該曬 Aaron， 咁喺度咧，亦都再一次要多謝 Aaron 啦，亦都要咧多謝曬咁多位嘅現場朋友。咁代表始作中心咧喺度再一次預祝大家一個好温暖同埋咧好開心嘅聖誕佳節啦！亦都祝你工作繼續順利，咁啊創作更加多嘅藝術作品啦，多啲嘅 cover 俾我哋聽咯，好唔好？好，多謝。咁我都喺度預祝大家平安夜同埋聖誕節快樂。同埋就係倒數都快樂，係啦！迎接新嘅一年咧，有個好好嘅新開始咧，咁啊 ，Aaron 咁嘅事業可以更上一層樓啦！勝利歸於，多謝曬咁多位，特別多謝咧 Aaron 嘅 fans 啦 ，thank you， 等候咗好長時間啦，要霸個靚位都唔容易啊，多謝你哋啊，咁多謝你
大家嘅支持。稍後時間咁，我哋安排 Aaron 咧就喺我哋嘅聖誕嘅 decoration 嗰度咧一齊影相啦，好唔好？好，好，唔該曬 Aaron。唔該曬 ，thank you，thank you。多謝曬咁多位嘅現場朋友參加完我哋嘅音樂派對之後咧，歡迎大家繼續留喺始創中心呢一度咧，選購你哋嘅心水嘅聖誕佳節嘅預備禮物啦，又或者係一啲美食啦喎，多謝曬咁多位。